先生，你點啊？哦，啲唔舒服想嘔啊！我想哦，呢個你想吐唔請問？哦，呢個有冇好啲啊？有好多啦，唔該晒啊，先生。有冇聞啲咩味啊嘛？大自然嘅香味啦，花香啦。哦，哇！一咁都得嘅，我哋即係啲揸車就喺度剪腳㗎。誒，做咩啊？咁大聲嘅？冇啊，睇呢個新聞話個地鐵車長啊，揸電車嗰陣都喺度剪腳甲啊，仲拉俾我睇緊英超添。唉，唔使驚啦，而家我哋知道呢單嘢之後咧，出咗個監督裝置嚟，監測啲車嘅行為。呢個我望望先。係喎，真係睇到喎，睇到個車長喎，佢冇做其他嘢喎。唉，等咁耐嘅。啊呢個唔用㗎，啊呢個先得㗎。誒，靠啦靠啦。係喎，要快啲嘅喎。依家咧落樹班唔知點去，大車下咧又驚司機聽唔明，唔知點算好咧。你驚啊？唔緊要，有呢個 app，你撳呢個掣咧，佢就可以幫你嗌出嚟啊！唔該司機咁樣噶，你試下。哦，可以啊，試下。咁唔該司機。個 app 都麻麻地冇用嘅，淨係講唔該司機都冇講有落嘅，個司機點知我係咪有落即係後先？唉，下次再改進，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。